白板啦咁樣。啊，呢、這個咧就係、是、一個地母經、啊、大家應該可能都聽過咩嚟嘅，嗱唔知道都唔緊要嘅，咁大家求其買一本通勝，咁啊本年年嘅通勝啊，邊個出版都差不多噶啦，咁啊一定咧就有一篇叫做《春牛圖》，咁啊《春牛圖》下邊咧就叫做《地母經》啊，咁啊呢個《地母經》咧所講緊咧係隱隱然咧預示咧未來咧嗰一年入邊咧嘅一啲嘅意境嘅嘢，咁都有一個幾值得參考嘅嘢，咁我話放大咗咁啊將佢抄出嚟。咁啊，俾大家睇，咁啊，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好啦，咁啊，庚子年咧就係呢個2020年啊，鼠年啊，咁啊，地母經啊，咁啊，由呢個你面前嘅右手邊開始睇，因為人民多暴卒啊，春秋衰染柳，秋冬多飢渴，咁啊，高田猶得半，晚稻無可割，春懷足流蕩，五月多結蠹，桑嚴衰後淺。蠶糧情不悦，見蠶不見絲，徒勞用心切。嗱，你就咁聽個意境啊，可以可想而知一件事情咧，其實佢嘅大意係講乜嘢咧？咁啊，唔需要逐個字解嘅。啊，大意咧簡單啲講，嘥氣就係揾唔到食，揾唔到食。2020啊嘛，人民多暴卒啦，呢一句要講解一下。嗱，因為咧，其實咧呢一個地母經咧，佢所講緊咧係成個六十甲子啊。庚子年咧嘅一個整體嘅北半球嘅一個氣運咁樣，其實就唔係淨係講香港咧，當然係 OK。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咧喺香港嘅地方咧已經發生咗一啲事情，係同呢啲字眼有少少關聯嘅話咧，你就要特別留心啦。OK， 嗱，咁我哋眾所周知啦，2019年咧就係、是、一個因為一個逃犯條例 OK 而引致到咧一個比較大嘅有一個示威嘅活動，去延伸到而家我哋錄節目呢一刻都仲係見到。未完全停止嘅 ，OK， 好啦，咁而咧政府咧就將呢一樣嘢咧就視為一種叫做暴動啦，咁樣，好啦，咁啊，所以咧因為佢視為暴動，咁所以咧一啲勇武嘅示威者咧就會被稱為暴徒咯 ，OK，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對翻咧一個咧2020年嘅地母經，佢話人民多暴卒咧，咁即係話呢一個示威爭鬥嘅現象咧，好明顯去到2020年咧，佢係仲會因為受呢一個嘅庚子年嘅氣場帶動。而繼續有呢件事情嘅，咁啊。